咧，你哋咧對嬌蓮嘅感覺係點樣啊？睇下同我哋同事嘅前線嘅感覺先。我覺得一開始見嬌蓮嘅時候，佢係比較怕醜啦，跟住比較慢熱嘅。咁但係其實佢係好有愛喺入邊啦。即係我哋可能第二次上去佢屋企嘅時候，佢都會每次都係整好多嘢食俾我哋嘅。第二三次每次上去都係又有好多佢自己整嘅嘢食啊，跟住聽佢講，佢仲會成日都會攞啲嘢食自己親手整嘅送去中心。所以其實佢可能佢唔係好善於表達自己，但係其實佢內心係好善良。係，我認同嘅呢個。阿 Tiffany 咧？我覺得嬌蓮係一個學嘢好叻嘅人，即係長者嚟講，佢會用 YouTube 聽歌啊。有一次我哋上到去佢喺度聽歌，佢話平時都會用 YouTube 播歌去令自己放鬆啲，然後佢又會種嘢嘅，即係佢屋企有個小花園嘅，咁佢都帶我哋去睇個小花園，佢有種辣椒啊，種蘆薈，咁樣佢哋種完都會自己食。其實你哋對嬌蓮嘅認識都深㗎，因為其實佢係一個好有愛、好有感動同埋好有溫度嘅一個長者嚟㗎。同姑娘阿嬌蓮有冇啲説話交低啊？其實，因為佢雖然人唔到，佢都好似有啲説話交低咗嘅。咁喺本書裏面咧，其實同學仔都寫到咧，嬌蓮咧就話咧，嗰啲佢哋仔女都形容咧，嬌蓮咧係屋企嘅超人嚇。咁呢個咧應該對你哋都好深嘅感觸係咪？因為你寫到咧就話咧，佢屋企人咧，佢係成個中心，成個家裏面嘅一個中心啊！大家咧即係仔女都會圍住佢啦咁樣。咁咧同埋我記得有一幅嘅相嘅牆啊，你見到佢同屋企人嘅關係咧，同老友嘅關係都好好。咁佢咧就話咧想寄語有啲説話想翻俾同學仔，就話咧一家和樂啊，呢4個字好重要啊。咁啊，因為屋企咧有佢咧，所以咧先令到咧大家能夠聚集埋一齊。同埋佢想同大家分享就話咧，做媽媽好辛苦。咁啊，相信咧喺佢個過程裏面辛苦，亦都有幸福，亦都有快樂。亦都係你哋書裏面所講咧，就係話咧啲仔女咧非常之關心佢，成日打電話去咧叫佢去飲茶，問下佢身體狀況嗰啲。咁相信咧佢哋嘅精神咧，讓你哋都學習好多。咁你哋從中仲有冇其他嘅想再同我哋分享下？都有問 Julie， 其實今日有冇嘢想同我哋分享啊？咁樣 Julie 就話其實都冇嘢，不過佢最主要都係想同我哋講，佢就係屋企嘅太陽咁樣。哇！咁期望咧嬌蓮嘅精神咧，讓你哋咧都可以繼續學習啦。對於我哋咧，可以繼續咧去向佢學習嘅。多謝兩位同學嘅分享。